牛肉買翻嚟唔好淨係識得炒同埋煮湯啦，好似我咁樣做個黑椒牛扒，超正嘅黑椒味真係簡單又好食。買牛肉嗰時呢，我哋首先選擇雪花肉或者吊龍，如果冇得選擇嘅呢，就買呢種背脊肉，佢就冇咁韌，將佢大概切成1.5厘米嘅厚度。再用刀背兩面敲敲佢，咁樣會更加鬆軟入味。俾啲薑葱出血腥，加入少少生抽上色。好食嘅關鍵就係放入呢個好多西餐廳都喺度用嘅黑椒煎焗粉。想牛肉更加嫩滑嘅，可以加入適量嘅食用小蘇打，再加入生粉、花生油，將佢撈均勻醃半個鐘。燒完個鑊放油，油熱放入牛扒，將佢煎到有血水流出之後，再翻下面煎多嘅20-30秒就可以啦。咁煎出個牛扒外焦裏粉嫩，就唔會咁柴啦。個鑊加啲油水，放入黑椒煎焗粉，俾啲生抽雞粉調味，老抽上色，俾啲生粉打芡，做成黑椒汁淋到牛扒表面，簡單又好食。有工具啊？有。100蚊。係啦，就只有呢啲啦。呢隻好大隻啊！哇，呢隻100蚊啊！冇切爛喎。係啦，第一次過跟個把。有蝦蚊啊！得啦。食啦姐，食。好開心。你媽你隻架撐啊！